一下今次呢套賀歲片嘅一啲幕後故事啊，或者一啲背後嘅拍攝趣事同澳門嘅媒體朋友分享啦。咁我都簡單介紹一下在場嘅就會係澳門嘅媒體朋友啦。咁分別係嚟自澳門日報、濠江日報、大眾報、澳廣視、澳門有線電視同埋澳門蓮花衛視。然後仲有柯燕芬，總共有7位媒體嘅。咁一陣咧，我會代表澳門嘅媒體朋友去發表佢哋即係事先已經交咗俾我嘅問題啦。咁before我問問題之前，都會提一提以下呢個問題係問邊一位演員咁樣嘅。好。咁首先第一題問題就會係問夜王嘅導演吳偉倫先生嘅。兩個 OK。係呢度。我拎好啲等先啦。好，慢慢。得 OK，thank you。好 ，ready。OK。係吳導演你好。Hello。今日嚟到澳門銀河舉行夜王嘅世界首映禮啦，咁都知道有一啲戲份其實係喺澳門銀河入邊拍嘅。係。咁其實澳門呢個城市對於你構建夜王呢個劇本嘅時候，有冇一啲靈感或者一啲幫助可以俾到你呢？其實夜王呢部戲寫咗幾場戲喺澳門發生，係因為我哋做 research 嘅時候咧，就知道當日喺尖東夜場嘅從業員咧，佢哋其實好中意過嚟澳門嘅。咁啊，即係好多時可能放咗工之後，因為嗰陣時仲有通宵嘅船咁樣過嚟，咁啊可能放咗工之後就會過嚟娛樂場啦，過嚟食下嘢啊，甚至乎有啲係會即係喺酒店留1、2晚啊。咁呢個係好普遍嘅一個狀況，咁所以嗰陣時都覺得一定要喺澳門拍翻2場戲，就去迎合翻成個戲嘅格局啊。多謝你嘅分享。咁下一題問題咧，就係想問子華嘅。咁都係呢啲咪㗎嘛？係。咁樣自己得㗎啦。唔係調翻轉。我分左右嘅，唔好意思啊。係真係呢個文化係有各地嘅文化嚟。係咁，子華之前都有2套戲係大受好評㗎啦。咁對於今次係3套，係。咁對於今次但係成世人係夜王，會唔會有啲有啲乜嘢期待咧？同埋呢個角色入邊最吸引你同埋覺得最具挑戰性嘅地方係喺邊度咧？呢套戲咧係因為佢同時係一套喜劇，亦都係一套充滿咗好爆裂劇情嘅電影嚟嘅。咁所以你要兼顧真實與喜劇並行咁咧，玩嘅時候要玩得癲，咁正經嘅時候又要正經得合理，咁呢個要磨合得好咧，係有啲挑戰嘅咯嚇。即係如果唔係玩到癲咗咧，咁到做正經戲嘅時候就冇咗呢個公信力啦。調翻轉頭，如果你演一啲好正經嘅場面，太正經嘅説話，咁你演喜劇，大家又覺得哇係好難投入咁咯嚇。咁我哋都一陣好希望今晚喺呢個首映嘅時候，可以睇到你嘅精彩嘅表現啦。多謝。係下一題第3題嘅問題係想問 Sammy 嘅。係。咁 Sammy 都喺影壇都做過好多唔同嘅角色啦，都攞到好好嘅成績。咁對於今次呢個角色咧，你覺得同你之前做嘅角色有冇啲唔同嘅地方啊？同埋會唔會有拍嘅時候覺得好困難點或者好難突破嘅位喺邊度咧？如果真係要尋求突破，我諗呢一部都確實都可以嘅，因為呢個角色即係夜總會嘅 CEO，即係本身呢個設定都係相當之有趣，咁同埋呢個角色裡面都寫得相當之細緻啦，咁係咯，所以覺得係都有信心去演繹，同埋雖然呢個係有喜劇成分嘅一套戲，但係其實裡面呢，我自己嘅角色都係比較嗰條線都係比較 drama 嘅，比較正劇嘅，咁所以我處理都唔使用太多嘅搞笑手法咯。
同埋都見到其實睇個 poster 都見到有好多唔同嘅藝員，即係冇唔同嘅artist 去同你一齊去影呢套戲，應該都會產生好多唔同嘅火花。係啊，我相信會有。好，所以接住落嚟嘅問題咧，咁都希望可以問到阿豪哥啦、丹尼啦、小野啦同埋子賢嘅。咁喺呢個夜王呢套戲入邊咧，你哋扮演嘅角色其實係有啲乜嘢關鍵嘅作用啊？又或者對於推進套戲嘅拍攝係有冇啲有趣嘅地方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係咪啊？啱規矩㗎，俾咗你就要攞㗎喺澳門。係啊，係啊。唔係講先啦，豪哥先。唔係話你好心啊！你問啊，對唔住，你不如問多一次啊！嗱，不如咁啊，不如你企喺度啊！好，唔該。好 OK。好。就係想問一問你喺夜王呢個角色入邊，呢套戲入邊嘅角色咧，其實係對於推進套戲有啲咩關鍵作用，同埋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有啲乜嘢難忘嘅位咯。係其實咧推進個戲嘅關鍵嘅作用咧，我就交咗俾導演。因為即係導演係將即係嗰啲好多情節咁剪接出嚟啊，同埋安排出嚟。咁我作為演員咧，我就暫時咧我就唔諗嗰啲嘢住。咁我就諗個角色係點樣先。咁樣做咗出嚟咧，咁啊等導演去處理嗰啲嘢點樣將個緊張氣氛營造出嚟啊，或者我作用係乜嘢咁樣，我亦都唔可以透露，因為呢係劇透唔係好掂唔係咁，所以其實我呢個角色其實對我嚟講都好大挑戰嘅，因為佢係飾演一個有錢佬啦，係咪？咁最大挑戰唔係喺度，最大挑戰咧佢係一個哇！佢係一個夜場嘅老手喎，因為係一個即係好有經驗呢個人呢個真係大挑戰啊！真係咁我就所以咧事先咧做咗好多準備功夫，所以就同阿導演啦帶住我哋一眾嘅演員走去深入探討呢個事，同埋體驗生活。真係㗎，因為我有即係少去嘅地方，即係一定要同啲去安排俾我哋咧見一啲歡場入邊嘅工作人員啊。即係媽媽生啊，或者小姐咁樣，咁我知道嗰個生活究竟係點樣，係咪？等我哋了解一下同埋睇下佢哋究竟平時點樣對啲客人呢個心態，咁呢個好重要嘅。咁哇！我哋真係去到真係好開心啦，係咪？又可以研究嘅嘢係咪？咁另外就係咧，因為我哋除咗實質上要去體驗生活之外咧，咁導演仲安排咗一個叫做一個歡場嘅專家嘅話同我哋傾偈。咁我沈西城先生，因為佢係真係一個作家，去即係去呢個歡場嘅專家去作出書嘅嚇。咁我知道哇，真係聽到哇啲嘢，即係故事真係津津有味啊！聽到真係。咁我就成日問佢：喂，阿沈大哥，即係點樣啊？即係我唔係做工作人員啊嘛，即係我唔係喺歡場做工作人員，我係一個客人嚟噶嘛。我啲客人呢個男客人嘅心態點樣嘅咁啊？咁講咗好多俾我聽，咁有即係啱啱佢所講嘅嘢，我就唔講啦，又唔可以劇透嘅。咁但係咧，佢所講嘅嘢咧，就係完全係符合我呢個角色嘅一個狀態。咁所以之前我哋其實雖然我哋就做咗好多功夫啊，仲有我哋就係同阿 Fish 走去跳舞因為我同阿 Fish 一場跳舞嘅，咁就跳老舞嗰隻哇真係前面啦，係咪？又係同導演一齊去前面係啊，好前面啊！我以為前面同埋唔係後邊係前面咁咧就跳都跳咗好耐，係咪？咁就其實嗰場舞好重要嘅戲裏邊，咁希望大家欣賞，係嘛？所以都要做咗好多準備功夫。好多因為我呢樣嘢比較生保啲所以我哋要了解多啲先咯咁跟住就完成工作啦，係咪？哇！呢一個角色對我嚟講係好大嘅挑戰，因為導演就俾咗一個任務我，咁我嘅任務咧就係負責係柔情似水嘅。咁柔情似水真係好難演啊！即係雖然我嘅人都溫柔喺個底度，但係你要表現到出嚟係對所有人嘅關心，又或者係對於好多社交上喺個夜場度處理所有嘅嘢都好游刃有餘啊！對我嚟講係有啲難度嘅，因為我一尷尬就想搞笑，咁我就冇辦法喺呢個角色度用搞笑去應對，或者係做啲古靈精怪嘅嘢，咁我就要
展現出我僅餘嘅女性嘅魅力出嚟。咁喺呢套戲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挑戰啊！可能妝啊嗰啲都要將，因為我啲面型啊，所有嘢都係好直線啊，要畫啲曲線出嚟係好難嘅，或者啲衫啊，盡量擠出一啲弧度出嚟，都好多謝Karen， 我哋嘅服裝指導係好用心咁樣將我變成一個女人咯。係啊，我係覺得哇，好正啊！我自己都睇電影，我都覺得自己正嘅。睇 trailer 同埋睇啲劇照都，你都覺得正咧？呢個都係㗎嘛美術指導係好用心。唔係個版係好先得㗎，但唔係美術指導㗎啦嘛。多謝。好，或者下一位馬達，丹尼，係唔該。方向啱啊！好。喺唔好意思，麻煩揸開先。哦，OK，好，麻煩你，多謝你。好。咁喺《夜王》入邊，我係飾演 Coco 啦。咁佢係一個媽媽生，咁所以其實我哋亦都好多謝導演嗰陣時係俾我哋事前又真係同好多即係有落去夜場嗰度去同啲小姐傾偈啦，特別係又亦都有介紹啲媽媽生俾我哋認識，去等我知道其實佢面對客人嘅心態係點樣啊，或者佢點樣拿捏啊，點樣可以做到面面俱圓，即係嗰個場就係屬於佢嘅，所有嘢都可以好游刃有餘。咁呢一種做事嘅態度或者佢嘅諗法啊，所有嘢其實都係事前係好彩有俾我哋呢個去真實了解呢個機會，咁去到現場拍攝嘅時候，都盡量將所有自己吸收咗嘅嘢去盡量咁樣演繹出嚟咯。咁係無論係造型上所有嘢，我覺得都係我諗喺我演戲嘅呢幾年嘅生涯當中，已經係最性感嘅一次啦。咁我都係將所有嘅女性魅力盡力咁樣去發揮出嚟嘅喺呢一套戲入邊，甚至乎有啲嗲嘅場面會出現添。咁呢啲都係我自己真實生活都係。我諗如果我會見到呢一個，我好難做到呢一面喺屋企啊，所以只會喺呢部戲入邊，我真係盡情咁樣去做咗出嚟咯。咁係咯，係一個好開心最難忘，我覺得係所有 AJ 嘅女仔，即係冬日嘅女仔一齊喺個舞池度跳舞。咁嗰一次，我覺得係非常之難忘，因為大家都係好 enjoy 嗰個 moment， 係勁歌熱舞，即係跳到個個都出晒汗咁，但係其實係開心嘅，係一個好好嘅回憶咯。我覺得，希望觀眾都會中意。咁應該喺套戲入邊會見到 Louise 另外我哋平時你見唔到嘅一面。係。好，下一位媽媽。係，大家好，我係陸振業。咁我喺呢個戲裏邊角色叫太子峰啦。咁啱啱頭先發言嘅各位，基本上都係佢哋都係一陣線嘅。咁我就係我嘅責任就係企佢哋嘅對立面嘅。我喺個戲裏邊，咁我就係即係因為冬日喺呢個戲裏邊，即係共同咁面對一個難關啦。咁呢個難關主要都係嚟自太子峰嘅一啲慾望啦，或者一啲佢對佢人生嘅一啲唔甘心啦。咁就成為咗佢哋嘅危機，咁所以我諗我喺呢個戲裏邊戲劇上嘅責任就係令到佢哋受苦啦，咁我都盡力嘅，就係咁啦，係啦。好多謝大家嘅分享。好啦，最後就不如我哋邀請在座各位用一句説話去同觀眾推薦呢個農曆新年點要入戲院一定要睇《夜王》。導演先啦。好彩係我講先啫。留俾我啦。係真。我諗今個農曆年，如果大家想睇一部開開心心嘅戲，開心之餘又能夠帶到一啲幾重要嘅 message 走嘅，咁希望大家會入場欣賞《夜王》。好睇㗎，嚟睇啦！喂，大佬啊，你咁都得啊？喂，唔係，我諗住仲有時間嘅喎，喂。係啦，咁咧即係呢一部咧，真係除咗一部係一部
即係燈紅酒綠嘅戲之外咧，其實仲有裏邊咧，其實燈紅酒嘅背後咧，其實都睇到我哋一班人喺度喺個環境裏邊點樣掙扎求存啊，點樣去守護自己啊，點樣去保留住自己最後一份尊嚴。除咗喜劇之外，除咗好笑之外，睇下可能你會喊嘅。一部笑中有淚，笑中有奮鬥，笑中有勵志，笑中有希望，笑中有愛，笑中有光嘅一部電影，希望大家支持香港電影。好。我諗夜王呢個題材呢，我諗好多人一聽都覺得幾有 energy 啊！我都幾相信呢一套咁嘅戲呢，呢種咁嘅題材嘅戲呢，其實好難再翻拍，要咁多人力物力啊，要成個夜總會起出嚟啊，咁多女仔，淨係買衫都買死你啊！所以呢，一個咁樣嘅規模、咁嘅題材嘅戲呢，如果大家唔睇，我相信嚟緊10年你都唔會睇到。但係如果你睇咗呢一次，可能我哋有第2集。希望大家捧下場啦。好似戲入邊子華咁講啦，世界艱難，咁我哋就照行。咁我哋希望觀眾們都會行入戲院支持夜王。好。我睇完個戲之後，我覺得個戲係好有生命力嘅一個戲嚟，咁所以我會形容為一個夜場版嘅變生命力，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一齊入嚟睇一下，大家點樣生存喺度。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嘅分享。好，thank you。唔該晒，唔該晒。OK，thank you。